話説嚟緊係上星戰8啦，咁當然想順下個潮流，講下啲星戰嘅武器啦。睇完成段 trailer 俾我嘅感覺呢，就真係好似帝國反擊戰嘅。好，講翻正題先。咁台面呢支呢，如果係星戰迷嘅都唔使多介紹啦，就係 Han Solo 嘅專用手槍 DL44啦。台面呢支呢，係台灣 ArmorWorks 用 WE M712做 base 改出嚟嘅氣動版本 DL44。咁其實呢，嗰陣時 DL44呢，都係因為 budget 嘅問題，所以都係喺啲道具倉度揾一個 M712嘅道具再改裝出嚟嘅。因為嗰陣時星戰係一部冇 budget 嘅戲嚟嘅，所以好多都係模型啊，或者係一啲舊嘅道具改出嚟嘅。一個好嘅例子就係千水鷹後邊啲圓形嘅排氣口，其實係德軍坦克嗰啲排氣口嚟嘅。好，咁講翻支槍先。支槍咧本身係包咗一支鏡嘅，不過咧呢支鏡係假嘅，係啦，純粹道具嚟嘅啫。不過裏邊咧就有個十字咁樣做得幾仔細嘅，係啦。但係過咗咁多年咧，我都覺得呢支鏡嘅位置係有啲奇怪嘅。點解佢唔係擺喺左邊或者擺喺上邊咧？係啦，因為擺喺右邊根本上係瞄準唔到嘅。咁但係嗰陣時呢支槍都係堆堆砌砌，為咗靚仔嘅啫，係啦，所以都冇乜所謂啦。咁另一面咧，基本上一個 M712嘅配置嚟嘅啫，所以就冇乜特別嘅。咁支鏡咧就係用3粒螺絲上住嘅啫，係啦。咁呢3個螺絲嘅位置咧都同真嗰支槍都算似嘅，係啦。前面咧就有個專用火帽啦，對比翻都做得非常之似嘅啦。另外原本 WE 嘅呢一個位咧，係會寫住自來德手槍嘅，係啦。但係呢一個版本咧，呢個 marking 就已經係刪走咗噶啦。咁所以咧，呢支槍基本上係完全冇 marking 嘅，係啦。咁真嗰支應該都係冇 marking 嘅，除咗一個位啦，就係呢一個連發同埋單發嘅 marking 咧，都仲係 keep 住嘅，係啦。因為真嗰支應該都有嘅。另外個 grip 咧就係跟翻原裝 WE 咁啦，就係膠身嚟嘅，係啦。咁當然出邊係可以買到馬路線嗰隻真木板，係啦，就原裝直上冇問題嘅，係啦。Magwell 嘅前邊咧，亦都做咗嗰啲散熱口啦，跟翻真槍都係做得一模一樣噶啦，已經。佢包嘅配件咧就係咁多噶啦。咁如果你除晒所有嘅配件咧，佢只不過係一支原裝 WE 嘅 M712嚟嘅啫。係啦，咁當然啦，你除晒啲配件咁啊冇呢個趣味啦，咁始終佢呢啲用嚟收藏。另外跟槍咧，仲有一隻短夾嚟嘅，都係 WE 原裝嘅712短夾嚟嘅啫，係啦。咁 WE 仲有一個係長夾嚟嘅，咁但係完全唔襯呢支槍啦，亦都好無謂，咁梗係跟翻短夾啦。另外咧，佢呢個出氣膠咧就係 AW 特製嘅，所以就紅色。咁傳聞話咧，佢個氣密係會做得好啲嘅，咁呢個我就冇試過啦。始終呢支槍買翻嚟唔係為咗佢個性能㗎啦，係為咗佢嘅外觀，咁所以佢真係個氣化唔係第一個考慮咯。咁亦都分享下我喺呢支槍上面做咗一啲舊化嘅工序啦。DL44原本係一支好舊嘅手槍嚟嘅，咁所以如果買翻嚟新速速靚立立咧，就真係完全冇 feel 嘅，係要整到殘殘地先有翻嗰個味道嘅，係啦。咁睇睇個火帽啦。呢個位咧，我係做咗一啲舊化同埋一啲燒過嘅效果，係啦，因為呢個係激光灼過嘅地方嚟嘅，所以就應該係啞啞地色先至啱 feel 嘅。至於個槍身咧，我亦都做咗一啲舊化嘅處理嘅，係啦，一啲磨花咗同埋鏽蝕咗嘅效果啦，係啦。咁另一邊咧，亦都做咗同一樣嘅處理嘅，係啦。咁而家成個感覺咧就出晒嚟啦。咁就真係似翻一支飽經滄桑嘅手槍啦。咁都啱翻 Han Solo 嘅形象啦，都比較難老啲，同埋都唔會點樣做保養噶嘛。咁我亦都放咗張對比圖咧，去對比下原本嗰支道具同埋我手上呢一支改裝出嚟嘅槍個分別有幾大啦。總括嚟講咧，如果係星戰嘅 fans 咧，呢一支槍係絕對值得入手嘅。
因為以前冇呢一個成槍嘅年代咧，就只能夠自己改裝或者買一啲 fans 做出嚟嘅改裝 kit 去改，係啦。咁但係而家咧呢一支一買翻嚟，個外觀同埋所有細節已經做得非常之齊全㗎啦，係啦。咁我個人覺得呢一支嘢咧係真係非常之抵玩嘅。當然，如果想原汁原味咧，亦都可以買埋個專用嘅大髀槍袋嘅，係啦。我記得好似係皮做嘅添。如果你覺得市面上嗰啲手槍支支都差唔多樣，好似好悶咧，你都可以買呢一支落嚟落場打 game 嘅。最衰裝唔到 tracer，如果唔係就可以用啲紅色嘅熒光彈咁啊，真係可以做到星球大戰嗰個 feel 啦。好，咁呢個係一個好短嘅分享嚟嘅啫。好多謝收睇，拜拜。